好多人以為復盤只係揾邊步行錯咗，但係喺我哋嘅邏輯架構入面，復盤係一次決策模型嘅提升。第一步還原 scan， 唔好帶住感性嘅情緒去後悔，要理性止蝕。問自己兩樣嘢：呢步棋究竟有冇擴大到你嘅控制域，定係純粹係邏輯冗餘行緊廢棋啊？如果你喺優勢之下行咗步隨手棋，其實你係浪費緊自己嘅決策機會。第二步訓練 train， 要進步一定要天馬行空，唔好盲目跟 AI 俾你嘅最優解。你要刻意去推演啲非對稱嘅變例，尤其係劣勢嗰陣，如果你唔去製造邏輯混亂，你只會坐以待斃。打破路徑依賴，先係復盤嘅真正價值所在。最後遷移 transfer， 象棋係縮細版嘅人生，復盤嘅終點係將棋盤上嘅棄子奪先，轉化成你學業上嘅自學能力。當你嘅決策模型由靠直覺進化到靠系統，贏只係時間嘅問題。我係 Ken Sir， 下次再拆解過。